嗱，有冇邊度覺得冇喉嚨嗰時？飲完呢個湯個喉嚨即刻舒服晒靚女。嗱，準備呢啲菜要煲湯啊，薏腩、麥當、肉粥、海帶起、南醋、蘋果、冇包果，用晒啲腩嘅，拍拍佢出味啲。嗱，呢啲係葱咗表面嘅灰塵嘅。嗱，一骨頭一薑葱料做飛飛水嘅，嗰個凍水先，用啲鹽咪捽捽佢哋，咪啲打辣嗰啲蘋果，嚟啊！煲滾水先。好，嗱呢個湯啊最重要一個薏橄欖嘅。嗱薏橄欖咪用呢隻福建嘅薏橄欖嘅。嗱一瓢一斤鐘，冇添加其他嘢嘅，係天然生曬嘅薏橄欖嚟嘅。一瓢用好耐嘅，要保質期有半年嘅。好香喂，買落咁多一齊用3流啦。水滾放骨頭去，將材料放晒嘅。水滾煲40分鐘。搞掂啦！嗱呢個鹹橄欖湯唔帶放芡嘅咧，夠晒味啊！嗱呢個湯料咧就好嘅，特別天氣乾燥飲到啖好舒服個喉嚨，一家大細啱飲嘅你。5嚿蛋飲多碗啊！好嘅，多謝奶奶。飲碗啲愛心湯先，飲完個喉嚨真係幾舒服嘅。哇！呢個湯真係好適合我呢個，好似我呢啲喉嚨甜啲嘅。而家天氣乾燥啊，多啲煲呢個薏橄欖湯咧，潤喉啊，好舒服。有冇飲啊？